大家好，我係 Micky。仲有幾日咧就到農曆新年㗎啦，咁所以今集都一如以往啦，同大家應節，咁講下嚟緊蛇年嘅家居風水佈局點樣趨吉避凶啦，同埋嚟緊香港樓市嘅表現嘅。咁不過當然就唔係我講啦，今年繼續有玄學風水師鄭近龍鄭師傅喺度啦，同我哋一齊講解下嘅。鄭師傅你好 ，Micky 你好。哇，咁快又一年咯喎！嗱，每次我哋嚟到呢一個位咧，都要同觀眾講翻幾句嘅。係各位觀眾啊，即管踴躍留言喎，因為咧可能會有咖啡禮券送俾你哋㗎。例如仲未 subscribe 嘅人咧，就快啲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同撳埋旁邊嘅鐘啦。鄭師傅啊，咁我最近咧就有朋友租咗元朗一個屋苑嘅兩房單位，我哋咧平時咧睇個坐向咧就睇單位裏邊啦，喺風水上會唔會有啲唔同嘅咧？咁喺風水上咧就係會睇個建築物嘅，我哋古書都係咁樣睇㗎啦。咁所以咧其實咧而家我哋咧係只係佔有自己一個單位啦，其實咧係一個建築物嘅房咁樣睇嘅。咁所以咧其實如果睇坐向咧睇成棟大廈嘅建築物咯。咁呢一個建築物裏面嚟講咧，我見到咧大門咧就係咧得一個嘅啫，而大門直通過 lift 嘅，所以無論係大門同 lift 門咧都係向住北邊嘅。咁坐南向北㗎啦，我哋又叫做。咁喺九運咧就旺咩咧？即係旺咧南面見山，北面見水啊嘛。咁所以其實本身大廈符合咗呢一個後面有靠北面咧就係見水呢一個情況，因為門係叫水啊嘛。可惜就出咗大門冇幾耐，幾廿步咧就見到一棟大牆啦，建築物都係一座山咁睇嘅。所以其實佢本身係符合咗坐南向北，但係其實咧佢得到嗰個效益咧就會打折扣啦。咁可以點樣化解？所以我哋點樣化解咧？就去翻自己單位裏邊咧就報告啦。每一年咧就係咧逐年咧催旺個吉星，避咗啲凶星，化咗啲凶星，咁咧就變咗咧慢慢累積翻啲能量喺度咯。咁我哋上去單位睇下啦，好啊。我哋今次睇風水嘅單位就嚟自有大概21年樓齡嘅 YOHO Town，咁佢有8座嘅物業，合共提供大約2200個嘅單位，涵蓋2房至到3房套戶型。呢個單位就屬於2房㗎，實用面積有大概411尺，咁見到開積都幾市正。鄭師傅啊，其實咧租樓同埋買樓啦，睇嘅風水上面係咪會有啲唔同嘅咧？睇風水方面咧，其實屋咧就唔識應人嘅，佢唔知你係業主定係租客嘅。但係咧喺租客方面嚟講咧，佢就唔想睇太長啦。但係如果業主嚟講咧，其實佢可能想睇長遠啲，可能會裝修。咁所以其實咧喺人嘅方面咧就有分別，喺屋方面咧其實就冇嘅關係嘅。咁呢個單位咧就係租㗎嘛，通常都係1年死約1年生約啦。咁係咪其實就係睇嚟緊呢2年流年嗰個風水已經足夠嘅咧？係啊，只要呢間屋咧唔係太差啦嘅風水能量，加上冇乜外煞。例如咧，你窗外見到咧有啲好岩巉嘅山啊，又或者咧有一把咧好似一把刀嘅建築物，又或者咧叫做咧天斬煞。天斬煞就係2個大廈啊，中間有條罅。令到呢啲風咧風速好快啊，咁咧就好似撞向你屋企嘅感覺咁咧，睇流年嘅風水能量咧已經足夠㗎啦。鄭師傅嚟緊咧就係蛇年啦，咁呢間屋嘅風水又點樣咧？呢間風水係唔錯喎，因為睇翻佢嘅風水盤啦，加上流年咧都係咧旺星到大門嘅喎。大門咧就係向東啊，所以當旺嘅流年九紫星就到咗喎。咁九紫星咧叫做喜慶星嘅。咁喜慶星咧就代表開心咯，包含啲乜嘢啊？身體健康啦，包含咧揾到錢啦，事業暢順啦，種種嘅好運咧都嚟臨你身邊嘅咁意思。咁呢個大門咧已經旺位啦，旺位咧就適宜動嘅。咁咧會開門閂門有人行入嚟咧，已經係催旺咗個旺位啦。但係咧我哋想咧更加旺，希望啲旺氣咧快啲入嚟，同埋停留喺屋裏面咧。咁我哋可以加一張紅色嘅大地氈。咁咧地氈咧最好咧就同道門一樣咁闊，同埋就貼住道門放，咁就可以 make sure 咧啲旺氣識得入嚟啦。其實出面入邊都冇問題嘅。咁除咗地氈之外，仲可唔可以即係加啲喐動啲嘅嘢係擺喺呢個位置？可以啊，如果你話紅地氈都唔夠嘅咧，咁我哋可以咧喺呢個位置擺一啲流水設置。咁我哋風水咧點樣先至可以令到風生水起咧？就係咧要一啲水流同埋風嘅帶動，令到氣場咧更加興旺。咁蛇年嘅文昌位又喺邊咧？即係始終都係想嗰個事業啊、學業都會好啲㗎嘛。蛇年文昌位咧就係正西邊，咁喺呢間屋嚟講咧，嗰個文昌位咧就唔係好大嘅，就係屬於呢個位置至到少少走廊位啦。咁所以我哋咧如果想催旺文昌咧，咁我哋可以咧種咧4支文昌直竹咁就可以催旺咧文昌嘅能量啦。如果唔想種植物咧，亦都可以擺咧木製嘅文昌塔嘅。置位係正南方喎，咁正咧就呢一個窗嘅位置啦。咁如果想催旺佢咧，咁我哋可以擺咧馬形嘅食物
咁最好就6寸高，用銅做，咁啊就更加興旺啦。但係呢個位咧咁啱就對住天井啦，望到隔離屋嘅。咁好多時咧啲人都係會落簾啦，落咗簾會唔會都有影響？會有啲影響嘅，因為其實風水咧就希望咧嗰個空氣流通啊嘛。咁最緊要咧就第一嗰隻馬咧就係咧冇遮冇掩嘅。咁另外咧，如果隻馬擺位置咧都係比較流動嘅氣場咧，咁佢個能量又更加高。咁其實有個窗已經唔錯㗎啦。咁而個碼頭咧，其實最好咧就係向翻屋裏面嘅。但係即係我都係想落簾喎，咁可以點樣咧？如果佢落簾嘅話咧，咁其實呢一個咧82簾係非常之好嘅，因為其實佢可以調校到咧嗰個位置又有陽光入，但係咧佢又可以遮蔽少少外面望入嚟嘅視覺，咁就咧兩樣都可以兼得啦。謝師傅，我哋啱啱就講到啲旺位啦，咁始終間屋都可能有啲唔好嘅位㗎嘛，又喺邊度咧？咁咧其實咧今年咧就所有人咧嘅中宮位置咧都係一個病星嘅位置嚟嘅。咁呢間屋嘅中宮正正就我哋已經企緊呢個位啦。咁呢個位置咧就唔適宜有紅色、紫色同埋粉紅色嘅嘢喺度嘅，因為咁樣樣咧會招惹咗啲病氣。但係如果相反啦，我哋唔招惹佢之餘咧，仲想咧進一步化解咧，咁我哋可以喺呢度咧就擺一盆咧水種植物，冇花同埋冇刺嘅，咁就可以進一步化解嗰個病氣嘅氣場啦。今年嘅是非位咧就係西北方喎，咁西北方咧就係正正喺呢一埲牆啦。咁我哋只要咧着略咧擺啲紅色嘅物件咧，就可以輕輕咁樣就化解呢個是非嘅啦。好似同中宮呢個廳位好近喎，咁但係呢度又唔可以擺紅色，呢度又要擺紅色，咁咪會唔會好混亂？係嘅，中宮位置咧就係你單位嘅面積嘅1/3嗰個圓圈。咁有啲人就覺得哎呀好尷尬喎，呢度唔知屬於中宮啊定係西北方，咁所以為咗咧保險嘅為由咧，咁我哋應該就擺啲紅色嘢喺埲牆度，咁即係例如咧一啲有花嘅圖案啦，甚至乎你就咁貼嗰張紅字都得嘅。謝師傅，我哋啱啱就講咗個病位啦，又講個是非位啦，係咪仲有個災位咧？冇錯啦，災位正正咧就係咧東北面喺呢一埲牆可以擺咧水種植物啦，但係要冇花同埋冇刺嘅喎。另外咧亦都可以擺多啲銅器喺度咧，咁都可以化解災星嘅能量嘅。你要注意喎，你要擺嗰個風水物品咧係要接觸空氣喎。咁如果你係將個銅器擺喺櫃入邊咧係冇效嘅。但係如果呢個災病位喺正大門嘅話，謝師傅就建議可以喺大門出面放黑色地氈，地氈下面放6個黃銅錢。咁平時出入嘅時候踩多2下就能夠順利化解啦。另外，流年風水陣以每年嘅立春為界，並唔係由大年初一開始計起，咁所以風水陣正式嘅適用時間呢，就係由2月3日開始，去到出年嘅2月4日。喺節目繼續之前，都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哋28 House 開咗全新嘅 WhatsApp channel 啦。咁除咗每日收到樓市新聞之外啦，咁仲會有28 House 小編們精心推介嘅買盤同租盤，而且熱拍體育團一有新片都會喺 WhatsApp 度通知大家。不過可以放心啊，加入咗之後啦，除非你撳呢一粒掣，如果唔係都唔會有 notification 騷擾到大家。咁想睇就睇。而家喺度呢個 QR code 又或者 description box 度有 link 即時加入啦。我哋繼續睇片。屋主咧就未搬入嚟啦，但係咧見到佢即係公仔咧就已經進駐咗入嚟，仲有好多隻添喎。係啊，咁其實咧呢一個3眼仔咧係9運嘅吉祥物嚟嘅。點解咁講咧？因為風水上咧唔同嘅元運咧都有一個卦象嘅。咁而9運咧就屬火，9咧就叫離卦喎。離咧就係代表眼睛嘅，因為其實咧火係代表燈光嘛，你冇眼睇唔到嘢㗎啦。咁於是乎咧佢有3隻眼咧。而每一隻眼咧都係有個數字嘅喎，3隻眼咧代表咧木就生火，亦都係離卦。咁而且就係水生木生火，所以於是乎咧呢一個咧係9運嘅最旺嘅吉祥物嚟。佢係屬火啊嘛。咁有陣時咧又話有啲地方咧唔可以擺火像啦，即係例如中宮啊、東北邊啊，今年係嘛？咁但係其實因為佢成個身嚟講咧都係藍色同綠色為主嘅，咁所以就唔怕火嘅喎。所以其實佢擺邊都係咁吉利。我覺得全屋擺都冇所謂啦。係啊。嚟到睡房啦，咁呢個又係一個處於一個咩位置咧？咁其實本身咧呢間房咧就處於成間屋嘅西邊嘅，咁但係其實我哋風水咧叫做一物一太極係咩意思咧？其實唔同嘅房有唔同嘅空間，唔同空間就有衍生出新嘅8格啦，8個方位啦。咁所以咧廳就還廳，房就還房嘅喎。今年咧嘅病星就喺房嘅中間啊嘛。咁其實咧喺香港地咧，大家都會面對個問題啊。因為呢張床咧，你知道咧，都起碼咧壓到一間房咧嘅1/3或者1半嘅啦。咁所以其實咧，你好難咧離開中宮嘅位置。於是乎咧，床咧就今年咧係唔適宜咧係有紅色、紫色、紅色嘅床單床鋪
床冚嘅。咁就相反嚟講咧，就可以咧用翻一啲淺啲顏色，藍色啊、灰色啊、白色呢啲咧，咁就可以化病啦。咁我哋另一樣咧會睇房嘅重點咧，就係睇房門啦。咁呢個房門咧，其實咧佢係挨住旺位同埋呢個災位嘅，因為佢係東邊同埋東北邊之間啦。咁為咗保險起見咧，咁我哋咧應該咧就係要咧掛一個綠銅錢，進一步咧化解呢個災星嘅能量。咁如果唔擺銅錢，有冇話可以擺其他嘢啊？如果你唔擺銅錢咧，你可以擺風鈴啦，任何咧用銅做嘅飾物咯。師傅話聽過好多人講咧，就係話大門咧直望到睡房咧，就會有一個直衝嘅情況出現啦。咁我見到呢間屋咧都有呢一個問題嘅。咁其實需唔需要額外加啲嘢可以去佈置下，令到佢可以擋一擋咧？係啦，咁大部分咧時候咧都要揾啲嘢擋嘅，因為我哋叫做開門見到咧窗咧叫漏財啦。第二咧就門對門咧就容易有拗撬嘅是非咁樣樣噶嘛。但係其實咧呢間好特別嘅，因為咧佢旺氣咧就係喺大門度啊。咁所以咧我哋希望咧大門嘅旺氣咧可以直衝入去自己嘅主人房度。旺氣咁旺咧，其實咧其他嗰啲漏財係小問題嚟嘅啫，即係你揾好多錢，咁你都唔介意使翻少少啦。咁但係譬如我今年就話呢個係一個旺位啦，咁我到出年啦，係咪真係要加翻一啲嘢去遮一遮咁樣？當然啦，如果某一年咧係嗰個病星災星去到大門嘅話咧，咁其實就真係適宜咧加翻啲簾咧擋一擋。鄭師傅啊，今年已經入咗九運嘅第2年啦，咁同樣會北面見水，咁元朗又係咪繼續旺呢？係啊，其實元朗咧就係呢個位置啦，有3面環山嘅，咁我哋叫做盆地啦。咁所以其實咧佢係基本上咧幾時都咁旺。而家咧九運咧入咗之後咧旺咩？南面有山，北面見水啊。咁所以咧佢係旺上加旺噶啦。但係咧元朗咧亦都有分咧邊啲特別旺，邊啲冇咁旺嘅。即係例如啦，元朗咁大啦嚇，近山嘅咧就旺乜嘢咧？就旺人丁健康咯。近水嘅就旺財咯。我哋呢個位置咧就正中間兩者兼得。健康同財都 OK，但係我而家望出去其實都係望到山多啲喎。所以佢見到山啦，但其實佢空曠。我哋乜嘢叫水咧？就流動即係冇嘢阻隔就為之水㗎啦。咁你見到呢度咧，就見水又見山，平地都叫做係水嚟嘅。咁所以其實咧，佢呢一度位置咧係旺財，都不失係旺丁嘅地方。咁如果齋係蛇年嘅話，又有邊區旺咧？齋蛇年咧就係咧旺東邊啊嘛，東邊係喜慶星啊嘛。咁所以東邊呢一區就比較旺。咁加上咧未來即係其實嚟緊嗰20年啊，都係旺南邊見山，北邊見水啊。咁所以咧馬鞍山呢一帶就最旺回升啦。咁但係其實咧都睇翻咧嗰個咧市場供應嘅，但係咧就一定會旺到成交啦。鄭師傅，我哋啱啱就睇完我家居風水佈局啦，咁不如預測下嚟緊蛇年嗰個樓市走勢係點樣啦？咁我哋即係而家都仲係龍年啊嘛，咁我記得年初嘅時候咧，你就講到龍係彎彎曲曲嘅，咁所以咧樓市都係會上上落落噶嘛。咁的而且確係睇翻今年嗰個樓價嘅走勢啦，春夏天嘅時候咧就係會好啲嘅，咁都會見到嗰個喺高位嘅時候就喺4月出現啦，係因為2月尾嘅時候咧，因為政府撤辣啦，咁見到個交投量都係有刺激度向上，咁但係好快都跌翻落嚟㗎。而根據官方嘅數據，舊年全年樓價係累跌咗大概7%，連跌第3年。係因為龍咧就其實咧佢係咧說文解字話咧，佢係春秋之間就上天嘅，因為秋冬之際咧佢就入於淵啊，因為佢咧就係咧龍潭虎業咧，佢屋企就喺底下嘅，咁所以咧加上咧佢係木龍嚟嘅喎，木龍咧就係咧水唔夠啊，因為咧龍咧就係農業社會個龍字嚟嘅，即係義字同音。咁所以咧，其實咧雨水越夠咧，佢咧嘅表現越好嘅。嗱，龍都話喺天上面飛啦，咁嚟緊係蛇年嘅，咁蛇就一定係彎彎曲曲噶啦。咁但係主要都係喺地下面移動啦。咁呢個情況會唔會再差啲咧？咁蛇年就係12生肖裏面咧係最貼地嘅一個生肖嚟嘅喎。咁咧佢長期咧都係地下啦，恃住地下行啦。咁地下嚟講咧，始終咧都係會有山地啦，同埋平地啦，係咪？咁所以其實咧仍然係有個波幅嘅。不過蛇咧又係一樣啦，蛇同龍一樣。咁啊蛇我哋叫小龍。只不過係冇角嘅啫，咁蛇嘅屋企咧一樣喺地下嘅，就係地洞咯。咁所以其實咧蛇年嚟講咧，都係睇咧向下嘅。睇翻上一個蛇年啦，即係2013年嘅時候咧，一開頭因為當時政府嘅一啲政策啦，佢個樓價咧其實係一下子跌咗落嚟㗎。咁之後去到大概5月嘅時候啦，因為有一啲政府嘅政策咧，而佢個樓價又向翻上，咁之後就平穩發展啦。咁今個蛇年啦，佢會唔會咧都會出現呢一個突然之間向下急速向下嘅情況？都會有啊，因為咧蛇咧就係咧係向下走噶啦嚇。
咁咧，其實咧睇翻上一個蛇年咧，正正咧就係白運樓市當旺嘅期間嚟嘅。咁其實係一個好靚嘅上升趨勢嘅。但係咧，因為遇到蛇年咧，上次咧係一個水蛇嚟嘅，水蛇潛水啊嘛，所以見到咧，即使一個上升嘅大趨勢裏面咧，都係會有個向下嘅行走嘅情況。所以今年都唔例外嘅。蛇咧多數都係樹木嗰啲茂盛嘅地方啦，咁多數都係山區咁樣嘅。咁山區裏面嚟講咧，就比較多樹同埋多草。但係咧，其實山裏面咧都係咧高山落去平地嗰度嘅幅度咧都可以好驚人嘅，個海拔都可以好高嘅。咁所以都會有一個咁顯著嘅跌幅喺今年出現。係啦，又加上咧九運又冇白運咁旺啦，所以其實咧佢嘅跌幅咧係應該要 double 嘅，即係比上次。我預計大約咧就有5至10%嘅跌幅嘅。咁有冇話嗰個顯著嘅跌幅會係喺邊一個時期出現咧？我比較咧就覺得咧夏天係比較旺嘅。春天嚟講，呢個小陽春咧，我就預計咧就冇咁樂觀㗎啦，即係相比之前嗰啲小陽春嚟講咧，今年就可能就唔係咁大嘅啫。夏天可能會有個唔錯嘅趨勢啊，因為夏天嚟講咧就特別有利蛇嘅喎。蛇咧佢係要消化嘅時候咧係要少少溫度嘅，咁加上咧夏天咧就係蛇咧嗰個繁殖嗰個咧最茂盛嘅期間嚟嘅。咁但係去到咧秋天咧，就因為我哋講緊係草蛇啊嘛，秋天咧就開始啲草就凋零啦，咁啲蛇就已經冇地方俾佢容身咯喎，即係冇嗰啲草咧就掩護啊嘛。咁去到冬天就冬眠添啦，咁冬眠咧就其實咧就更加係代表休息嘅期間啦。如果跌多咗咧，就可能會反彈嘅。但係其實冬天咧嗰個活躍度係越嚟越差嘅，即係升嘅幅度都係得好輕微。好輕微嘅啫。咁係咪一個入市嘅好時機咧？咁你話喺蛇年裏面入市咧，我都係預計你哋咧都係咧秋冬之後比較好。但係如果你話將個版圖拉大啲咧，佢係屬於一個大型嘅橫行區嘅，直至咧就爆咗啲好不利嘅壞消息，佢先至會再急轉直下嘅。咁咧好大機會就26、27會發生呢件事啦。因為我哋玄學咧都會認為咧26啊、27啊係一個咧即係對成個經濟狀況都唔係咁好嘅，叫做赤馬紅羊劫。咁所以如果你係話要拉長嚟講咧，咁其實可能仲有低位未見嘅。咁今日都好多謝鄭師傅啦，同我哋分享咗咁多噶。咁如果大家都中意呢條片嘅話咧，就記得 CLS 啦、comment、like 同埋 share， 有機會獲得咖啡禮券噶。謝師傅，不如先同我哋嘅觀眾拜個早年先咧。好啊，我祝大家咧心想事成，萬事勝意。咁我就祝大家咧蛇年行大運，咁最緊要咧都係身體健康啦。我哋下集再見，拜拜。拜拜。